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媽頻道。今日呢，就陪我老公嚟見工，想同大家分享拉瑞斯大道嘅現況。雖然而家物價上漲，但係都阻止唔到啲人嚟呢度嘅旅遊同埋購物。我哋今日就去咗威尼斯人，可以見到呢係人山人海噶。我而家喺度等緊我老公面試，佢面完試啦，咁我哋就計劃喺呢度行一行，逛下個威尼斯人先。雖然個人流量呢都不及以前，但你都睇到仲係好多人嘅。左手邊就係賭場，有賭台啦，好多人喺度玩啊。咁我哋就而家去另外一邊，就係有 food court 同埋嗰個水上威尼斯。咁啱經過就見到有個機械人調酒師，佢而家喺度調緊酒啊。呢間鋪呢就係全自動化嘅，但係當然啦，佢仲有個真人喺另外一邊，其實都幾得意噶。體驗一下完全自動化，由一個冇情緒、唔會發你脾氣嘅機械人調酒俾你飲，嗰個感覺可以好爽。但係當然啦，真人就俾到情緒價值俾你咯。好似呢度咁一班人喺度玩傾偈都幾好噶，一杯酒都要17蚊啊。咁我哋之後呢，就去咗 food court， 呢邊呢就越嚟越多人啦，因為係有個 food court 喺度可以食嘢買嘢食。我都係之前嚟過呢度一次咋，主要都係睇佢嗰架船喺室內度滑嚟滑去，雪糕好似好正咁啊。我略略呢有睇過佢呢一邊嘅主要物價，咁食嘢嘅話呢，一個 burger 就20幾30蚊啦。當然啦，對比起住宅區嘅話，的而且確係貴好多噶。但係同第二啲州嘅話，我就唔知啦。你哋又覺得貴唔貴呢？咁閒閒地一餐都要100幾200蚊冇走雞噶啦。不過你嚟得呢度都預咗噶啦。咁最後呢，就係呢個水上城，個工作人員一路撐船一路唱歌噶，會好似睇 show 咁。唔知你哋又覺得點？要喺下面留言。我哋呢個視頻又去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